好，各位朋友，你哋好。你好啊，堅哥你好。啊，喂，又係我哋人民主場咯喎。係啊。嗰個演室湖好似幾好彩下，就係即唔係好彩，而係嗰個死傷人數咧就比預期中少喎睇你點樣睇啦。因為佢而家咧嗱，我上次個節目講已經係15、16個咯，而家係18個，就有6個失蹤咁啫喎。係，咁你即係話，如果你嗰6個即係大吉利是，咁你都係俾個預期中啊。越俾即係不幸中之大幸啦。係啦。咁我唔係幸災樂禍嗰種啊，我哋都識少少中文嘅啊。咁啊，反而咧就係睇到台灣人嗰個熱心喎，真係一車人咁走去幫手喎。嗰啲仲要係自發嘅喎。係咯，自發嗰啲喎，就孭個背囊行嘅咯。唔係啊，唔係孭個背囊，係孭個鏟。咁孭個鏟，嗰叫嗰啲有個 terms 俾佢叫鏟子超人。哦，呢4個字你查下啦。咁咧就係鏟。係啦，佢即係孭背囊嘅，梗係啦。佢一人孭個鏟，佢幫手。真係孭埋，真係有心有力咁喎。係啦，就幫手去即係，因為演室湖你知啦，就啲泥石沙石啊，成咁一衝埋去，佢就幫手鏟啊。希望啦，幫到手啦。咁就希望喺嗰個黃金時間就幫手鏟到，因為啲水啲演室湖冇錯啊，其實1分鐘就1分鐘啊，唔係嗱，除咗救人之外咧，就係你要鏟開佢嘅話，你都要等佢唔好乾緊呢個，冇錯，因為佢帶埋水分嘅。硬咗咪死啦嚇！如果你隔得耐咗，啲水分慢慢流失咗，咁啲硬咗你嗱咁嘅時候，即係而家就會鏟唔到㗎啦，要鑿㗎啦咁。係啦，咁而家就係話如果個時間再耐啲咧，而家嗰個情況就係唔夠大型嘅機械去鏟翻通佢。係啊。咁呢個亦都靠愚公移山咁啊就你都冇辦法啦，你真係人手人力係即係當佢乾晒硬晒。你又好難鏟嘅，咁而家變咗中央嗰邊都要配合，就係要有啲大型嘅器械，你先至有辦法去繼續去即係恢復翻嗰個市面嗰個情況，咁都要有排搞嘅咁樣。咁啊，希望啊真係仲救到人啊，仲更加好啦。同埋即係同心合力啦，就唔好你賴我賴你啦。因為我哋上次講過啊，就係呢啲政黨嚇。真係咁，因為我見到有一啲咧就即係啲網民真係唔知幾好，即係唔係幾好心態。咁咧佢就影住一啲着住綠背心嗰啲，咁咧就幫手鏟。跟住有啲就冇着背心嘅，咁幫手鏟。咁佢嗰度 cap 咗張咁嘅幅相出嚟咧，佢就話：國民黨咧，國民黨又爭啲藍背心嗰啲啦嚇。咁嗱，我真係就俾人其實呢，佢又係得個即係衝出嚟窒嘅啫，講真。咁你影呢個位啫，咁大個唔係呢個問題嘛？個問題係喺呢個時候，我係咪需要真係要着件綠嘅？我係民進黨，我幫手鏟。喂，講真啦，我乜嘢政黨都好，我赤膊我都要鏟㗎啦。我使唔使專登着件國民黨嘅衫出嚟俾你影到我係國民黨？你就去影人去不停喺度鏟，佢冇着件背心，掉翻轉我要鬧就係你點解要專登着件綠色背心出嚟鏟？係啦，冇錯啦。我哋香港有個問題喎，係咪？有人做張圖就係指住棵樹啊，嗰啲人咧係嘛？咁如果咁講，我哋上次柴灣嗰兩個唔着衫嘅，係咪要着翻藍着翻綠啊？你專登要着件衫出嚟去鏟即係驚死人！你唔知係民進黨掉翻轉，我反而覺得有問題添啦。係咯。咁真係救人真係緊要咁啊，大佬啊！然後你指責人點解冇藍背心嘅咁啊？又係唔知咩心態。不過 anyway 即係有陣時即係呢啲政黨去到太過兩極化咧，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即係呢件事就我哋真係會見得好清楚。因為第一時間你啊即係唉真係唔識講啊真係。咁希望盡快搞掂件事，同埋嗰個演室湖嗰度其實由7月。到9月，咁即係你咪大咗好多倍㗎啦，大咗好多倍啦。咁你嗰個執政黨，即係有啲人咁講啦，做緊乜啊？咁跟住喂執政黨好忙㗎喎，你記唔記得7月9月執政黨搞緊咩啊？搞緊咩啊？就係罷免咯，係咪啊？咪3個字大罷免。咪係咯。即係如果你將搞大罷免嘅精力去為大家去睇下啲民生啊！咁你點會出現咁嘅事啊？唉，真係都唔識講真係。頭先講到話嗰啲我哋阿文嚼字啊嚇，用啲4字詞語啊，哇！你講啊，超哥啊！
唔係，今次唔講啊，超哥。哦，今次唔講。講下某君啊，某君佢可以用到點樣講啊？嗰個功成身退喎。功成身退。哇！佢話自己功成身退喎。係。我哋識唔識字㗎？究竟有咩成啊？唔係啦，係啦。嗱，呢啲人哋去嘉獎你、讚賞你，可以用呢幾個字，啱唔啱？係。你點可以話自己功成身退咧？係咪㗎？係可以。係嘛？你做咗咩成先？你即係哇！我火都嚟埋咧，講到定係功敗垂成啊？功敗垂成都唔係自己講嘅，都係人哋講嘅。都係啊，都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講翻我哋想講嘅嘢啦。首先咧就係其實呢度係三兩句嘅啫。即係一路講翻個施政報告啦。咁啊，特首曾經好強調啦，因為呢排就好多嘢啦嚇，呢啲由我哋垃圾開始啊，嗰個處理啊，到唔講又存在喎，垃圾係啊，係咯，嗰個即係唔係啊？要問責嗰樣嘢啊，好似呢個咩落水呢個問題啊，係即係話佢話官員佢做係啦，哇！問責不嬲嚟㗎啦。嗱，以前我哋不嬲都有㗎喎。唔係啊，你問責制又有，鄧不嬲開始已經話問責制㗎啦。喂，以前不嬲都有責任承擔喎。我哋以前㗎，即係而家你重新講過，我又唔明點解好似好唔係咯，好似我以前冇咁喎，唔係㗎喎。以前係有㗎喎。呢幾年你唔知點解係少咗或者冇咗啫喎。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而家啲局長咧。係。原理上係合約制，就唔係公務員嚟㗎嘛。咁點解以前嘅所有局長都係公務員，又變咗唔合約制嘅唔係公務員咧？就係因為問責制啊嘛。係咯，但係你而家冇咗問責制咁喎，好似。咁而家嗰啲合約嗰啲又唔係叫問責制，又而唔係佢而家個問責制係應該咁講，而家局長咧都係問責制嘅。而家問題公務員就冇問責，佢而家將個問責制咧就。唔好話退啦，擴展埋落去啲公務員嗰度，似乎係咁啊！正我講你先係喎。總之我覺得好虛無縹緲咯，好似見到又見唔到咁啦。以前叫問責制局長啊，咁而嗰啲問責制局長本來就係啲公務員嗰啲局長嚟㗎啦。係咯。不過佢有公務員機制去管理佢。係啦，本來個公務員嗰個局長咧就變咗個常任秘書啊嘛，常務秘書啊。定常任秘書，常秘啦，係啦，就咁樣嘛。咁嗰個咧就 extra 一個新嘅一嚿嘢，再喺個公務員之上，咁咧就合約制嘅，咁咧就合約制得嚟咧，佢係有問責制㗎。嗱，以前我哋撈開嘢咧嚇，我哋紀律部隊咧就一定係責任承擔，有大食大，無大食老差，係咁㗎嘛。係嘛？即係我哋講嘅意思就係話，你幾個係同階級嘅就計先嚟咯。嗰個其實任何唔好話幾部啦，正常應該係咁啊！正常公司又好，團體又好，冇錯係好正嘅。亦都咁講嘅，幾個朋友出嚟食飯，有大食大咯。邊個埋單啊？話你講係啦，冇錯，都係一樣咁嘅道理啫。呢大家開心嘅啫嚇。咁啊點解咧？咁我而家行翻轉頭啊，希望快脆要搞掂佢啦，唔好真係好似我講個虛無縹緲啦嚇朦朦查查啦。唔係嘅，咁你多即係特首講咗話公務員嗰度咧又點樣可以問責呢個路，咁咧就變咗咧就可以問責啦。咁嘅問題就係如果有問題，咁啊希望真係做到啦，係嘛？實做到啊！你問我冇得個講字啦，係嘛？咁啊容易啊嘛，咪揾啲人出嚟祭旗容易。希望啊，我真係到時我揾人出嚟祭旗嗰時，你唔好話我啊問責制啊，哎呀，我講咗㗎啦，總之唔關我事。哦，係咪咁啊？我完咗啦，我完咗合約㗎啦，係嘛？其實啊，而家仲有幾單嘢㗎，海事處咧。你嗰個南丫海難咧，係咪先10幾年嘅咯，老細？好啦，一路追落。喂，講個第二個話題咧，係的士同埋網約車啊。係見過呢排有冇坐呢兩樣嘢？我香港就冇啦。香港又冇啦，好啦冇啦，我就香港搭公共交通工具或者自己揸車。OK。咁啊網約即係嗱街截的士，我都好耐冇試過喺街截過的士，網約都冇啦，因為我都冇站，我就比較少嘅，係啦，冇乜需要啦。咁但係你話網約啊，即係翻大陸我就會網約啦。係啦，你冇得網約啦，因為就係咁啦。咁香港我真係其實我都近年都我又講個比較出嚟啊！我早兩日咧就喺啟德就撞正咧有演唱會，
係。咁啊亂晒龍啦！嗰個即係5、6點嗰啲時候，我要過去銅鑼灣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啊一網約車咧就得一個點上，我喺我自己屋村樓下，點解唔得嘅咧？我見好多車出入嘅喎，有的士又有私家車有乜乜，咁我啊特登一撳落去就要我去碼頭圍道嗰邊喎。哇！好鬼遠喎，同兩個老人家喎，唔好喎，佢淨係得嗰個點喎。我去到同嗰個司機聯絡唔到，要 cancel 咗，再撳過都係要喎，都係要去翻去到碼頭角碼頭圍道嗰個點喎。係咩？即係你意思係香港嘅網約車係啊，上車點政府係有規定。唔知係佢，我估係因為佢公司。因為咧，係喎，而家你香港嘅網約車都未規範化嘅喎，而家傾緊嘅啫喎。咁我佢公司咯，嗱咩意思咧？就話因為我去到青年館有一個迴旋處嘅，喺嗰度咧好多私家車、好多的士喺度上落客，咁直情我問啲師兄啦警察嘅師兄啦，佢都話得嘅喎，你咪嗌叫佢嚟呢度咯咁樣咯。但唔得喎，原來咗咁多次都係唔得喎。咁好啦，咁咪唔好幫襯嗰個網約平台咯。係啦，咁咪但係都趕啦嘛，又趕時間又同住兩個老人家，又曬到30幾度咁樣。你求其揾個的士 Apps 都應該得。係啦，總之的士停得到就得啦。唔諗啦，咁啊上的士啦。咁你就未揾到一個你即係有的士咯，我話有人唔落客，咁啊有得上有落。咁你冇揾到一個心水嘅網約平台啫，而嗰個平台零舍衰嘅，我係要喺嗰度，你又唔好搭。你咪幫咗第二個平台。嗱好啦，咁首先我講嗰個分別先。原來我網約咧過到可以110幾嘅啫喎，平啲㗎？平好多。唔係啩？哦 ，OK。咁啊跟住我上的士咧，跳標咧，咁啊諗住都係30-50啫。哇，190蚊喎，計埋內隧道喎。但係你個網約車係唔係的士嚟嘅？唔係的士嚟嘅。OK。OK。即係一個好似網約平台咁啊，即係 U 字頭嗰個。OK。咁啊114就同190喎，你又爭幾遠？咁所以的士邊有得做啊？係咯，喂，仲要喎！嗱，我仲要分析佢嗰個當時個心態，一上車就黑面嘅喎。的士過海，的士一定係咪先？但係網約唔係啊嘛。係啦，網約佢一早知道先接啊嘛，係嘛？咁就又冇咗啲拗撬，哇！咦，唔使啩？佢仲要買，仲要好服務啊！俾咁貴，仲要黑面，哇！仲要好服務添啊！係啊，先生時啫，因為佢驚，即係先生時之後得嚟咧，你完咗個網約，你仲要俾評分噶嘛？係啊，評分得唔好，下次佢冇生意㗎。因為咧，我側邊咧，我上車嘅時候咧，側邊咧就4-5個軍裝喺度嘅。咁呢個的士咧，就我諗佢已經好保守嘅黑面啦，已經。黑保守係咪先？嗱，如果唔係嘅分鐘咧，就唔扔翻我落車㗎啦。扔翻落車，啱啱我隔離。係咯，有啲師兄喺隔離唔夠膽啊嘛。唔係就係咁啦，所以落車都黑面嘅。好，算啦嗱，跟住我想講俾你哋聽，真係有咁嘅情況㗎嚇。將來一路大家會越嚟越多呢咁嘅問題。另外啦。我早2日啦，我就帶我隻寵物咧就去睇醫生。龍寵物？盧寵物係都唔係姓盧嘅。OK。好啦，你哋左右啲寵物姓盧㗎嘛？上架G 字頭嗰啲 van 啦阿喐嗰啲 van 啦，哇！呢個師傅啊，我諗都係50零咁啦，咁應該我揸車落過去嘅。50零都叫做喺司機架，即係公共都叫年青力壯㗎啦。冇錯啊！咁我話40幾年唔揸車啦，我真係唔夠膽喎，大佬行住屯門公路佢過百㗎噃，佢一路睇劇喎。唔係啩？煲劇啊，真係㗎！喂，呢個唔得㗎喎！哇！你咁叻嘅？唔係喎，你嗰個真係犯法㗎喎！佢直情咧一隻手咧托住掟住個窗口，咁樣揸一路呢度煲劇。喂，咁唔得喎！哇！呢個真係即係佢唔係用大摩，佢用翻手機睇啫，都唔得。哇！好咁堅嘅，都唔得。我從來真唔夠膽喎。嗱，如果識我嘅都知，或者坐過一齊坐過車都，我連電話我都唔聽，唔敢聽㗎。電話都係唔聽得㗎。係咯 ，hand free 先得，揸住都唔得。唔係啊！我直情我 hand free 我都唔敢用啊！喂，有幾大聲同埋你已經開住煲劇已經犯法啦。哇！你100幾個行緊100幾 K 喎，100幾 K 你根本就犯法。我唔理你架車
架車喐緊，你已經犯緊法㗎啦！你嗰個睇劇都唔得嘅。哇！點解啲人而家叻到咁，定係我渣啲啊？咁啊，一定係你渣過佢啦！唔使講啊，大佬。真係，我真係奉勸啲大佬，喂，我真係。咁你有冇揾個手機拍低個樣，跟住擺上網公審？好啦，如果呢啲咪好似水產咁。係啊，肥牛哥咁啊。係啦，肥牛啊，係咪叫肥牛咧？定係佢食？唔係有人咁講嘅，有人真係叫牛哥㗎，原來。唔係，即係而家啲網民叫阿肥牛哥咁解啫。唔係叫蝦叔咩？唔係有炸蝦跳喎。佢揾啲肥牛啲牛油嚟焦頭。係抹面嚟焦頭。焦頭。哇！牛油啊！哇，厲害，係喎。成手油咧，咁要焦頭㗎嘛。仲有味，冇味嘅應該。跟住擺喺個袋拎出嚟，擺喺台面再焦頭㗎嘛。咁識補啊！哦，係咪對個髮質啊、密度啊、色水係有幫助。我真係唔知，你問下肥牛哥先得。唉，有人起開佢底㗎啦，所以你揾到應該揾到佢嘅。即係點？嗱，你話你啱，一定係錯㗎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你話鋪頭，我又覺得嗱呢個又唔係啱晒喎。嗱呢個有得討論，因為嗱如果你話講個法律責任咧，其實係雙方面都有問題。咁咧就嗱，譬如你話盜竊嗰度，咁有兩個 argument 啦。第一就係話喂。你擺咗個袋度啫，我都未離開鋪頭，你告唔到盜竊噶喎。嗱，譬如你超級市場，就算你見人你偷未過收銀機啊？你話未過收銀機，你都唔話得佢噶喎。你嗰個血嘅拎翻出嚟，但係你唔可以報警喎。你報警都唔夠證據，因為我都未出門口，你又知我唔俾錢。係啊，我諗住同你磅下幾多錢啊？我買得唔得？咁嗱，呢個有啲 argument 咁講嘅，咁但係咧就有一啲另外一啲法律界嘅 argument 就係話其實。如果你咁擺落袋，而因為嗰度係一個食肆嚟，你係任食火鍋嚟嘅，咁問題係你嗰個數量多到你根本嗰兩條友係唔可能食得晒嘅。咁其實你已經係由你又擺落個袋度，已經係足夠理由證明你個企圖係盜竊。咁所以其實根據咁嘅原則咧，其實就已經報得警㗎啦。冇錯啦，嗱，我自己個睇法咧，我就話其實喺盜竊罪條例裏邊，其中個因素咧就係意圖永遠剝奪他人所有。冇錯，即係話嗱呢個係最終嘅嚇，有冇呢個意圖？係啦，咁問題就係話頭先嗰句啦，即係譬如超級市場，我擺喺個袋，我未出門口，你雖然你見到人咁，但係你都好難真係100%證明到佢有個意圖嘅。冇錯。咁或者袋完個袋去到門口真係我拎唔晒，我又唔想擁架車。係啦，咁你又唔話有嘅有。咁但係問題你嗰個即係任食火鍋就唔同啦，而因為你個數量根本你係多到你即時冇可能食得晒嘅，咁你就淨係俾你喺度食㗎啫嘛，講到明係嘛？即係如果你要買啦，係咪應該要話俾我聽啊？係啦，就總之你唔可以帶走嘅。咁但係問題你擺喺袋度，你遮掩人哋睇唔到你帶走啦，第二個問題啦。咁但係你擺落個袋度。而嗰個數量多到你當時係即時冇可能食得晒嘅，係正常人都唔會覺得你一定係食唔晒嘅。咁你就好難解釋你話我其實我係擺到我擺住我個環保袋先，我陣間我食晒佢先出去嘅。你可以咁同佢講，但係你係解釋唔即係人冇人相信。冇錯。咁你就已經嗰個意圖就已經好難去抗辯到㗎啦。嗱堅哥，我想補充咧，就係話其實我哋喺外國咧。係有好多即係買嘢嘅人咧，係自己帶個袋嘅。佢真係咁樣擺咗落去，跟住咧去到我都話呢個就買嘢嗱，你個買嘢同埋你嗰個食肆嘅飲食嗰樣嘢係兩樣嘢嚟㗎嘛。咁你係真係冇辦法解釋到你話你冇嗰個意圖，我偷竊㗎，我擺落個袋度先㗎咋。咁你擺喺嗰度，你又唔會食得晒，咁你真係想點啊？咁你走嗰陣時喺個袋度，一手拿出嚟擺落個台面度，跟住再掹個頭嚇。OK，我連焦頭嘅原來好啦。嗱，喂，咁呢個第一個 argument 咯喎，第二個 argument 就係嗰個關於嗰個放條片上去嗰個冇打格嗰個。冇錯，阿星哥你係點睇咧？嗱，其實我就覺得咧，嗱喺兩個立場嚟嘅。首先咧。喺嗰個食肆嗰個老闆或者嗰個管理層嚟講，喂，我呢個有橋嘅喎，有專力嘅喎，即係話我一放上去咁樣嘅話，我招牌響好多嘅噃。嗱個問題呢個係啱，問題就係侵入咗人哋私隱條例。冇錯。嗱你擺上去冇問題嘅，問題係。
嗱，有啲網民講就話你咁樣即係開人個樣擺上網，就掉翻轉個鬧，有好多有啲網民就鬧個食肆，冇錯，就多過鬧個肥哥嘅。係啊。咁我開頭睇咧，覺得梗係拎上去公審啦，梗你有咩事啊？咁但係咧，原來到最後咧就呢個講翻咧就係根據而家嘅2021年嗰個起底條例，咁咧原來你只要你將人哋嗰個身份證啊、名啊、乜啦擺上網啊，咁都唔得啦。咁同埋咧有一項原來係連相片你擺上去，只要你嗰個相片清晰到人認到你，即係 recognize 到你係你呢個人，而你又真係嘅話。你係足以令，因為呢張相又好，名又好，令到有人係有可能會滋擾到你嘅話咧，其實已經犯法㗎，已經犯法㗎啦。咁咧同埋咧嗰個罰則咧，其實有2級嘅。第一級就輕少少，就係話如果嗰張相係俾人好清晰咁認到你。咁而係有機會令到人會去招你嘅話咧，就已經有一個罰則，咁啊比較輕啲嘅。咁第二個罰則咧就係話，當你真係有人實質地招你，咁你嗰個發布相嗰個做咩工咯？起碼嘅喎。發布相嗰個人嗰條罪就再嚴重一啲嘅。咁所以嗱，咁嗰個食肆就即刻之後就俾人咁講啊，出嚟澄清啦，就唔係澄清，係回應就話我唔係想拎出嚟公審嘅咁樣啦。咁但係其實阿肥牛哥嗱，其實你而家嗰個店鋪其實拎條片去報警告佢盜竊係告得到嘅。嗱，告唔告又唔知，或者法庭點判唔知，你係可以告到成到案嘅。根據法例，好啦，掉翻轉阿肥牛哥掉翻轉告翻佢。話佢侵犯私隱，其實都告到嘅。嗱，所以咧，大家即係呢度咧就學下嘢啦，大家要小心啲。咁即係如果你喺有啲，你知啦，而家好多街頭爭拗，爭位坐又好，咩都好啦。係喎，嗰次諸如此類啦，跟住大家會揦個手機，你影我影你啦，你跟住擺上網公審啦。即係你又話佢唔啱，佢話你唔啱嗰啲咧，其實而家好多嘅，因為而家嗰個。即係手機太普遍啦，網絡嘅太普遍啦，同埋嗰個社交平台亦都太過普遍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係唔好理乜嘢事情，而係你影到個你嘅人，你想去話佢唔啱，而你又影到佢個樣。咁佢又好清晰影到佢個樣嘅話，而因為有人其實睇到你個樣都認得嗰個係揾到嗰個係邊個嚟嘅話，其實你都係犯咗個私隱條例嘅。咁所以咧就可能嗰個人係太過乞人憎。譬如我試過有一次搭巴士，有嗰啲關愛座，咁咧有個人起身落車啦。跟住咧就有個阿婆就喺嗰張凳隔離就準備坐落去啦。咁跟住離開嗰張凳大概10尺8尺之外，有個年青女子，真係我諗即係20歲鬆啲嘅啫。哇！一匹馬飛奔，嘭一聲幾乎踩到我隻腳嘅咁樣，一嘢拱開咗我之後，跟住一嘢得落去，阿婆坐咗一半就俾佢頂住咗，坐唔到落去。哇！咁都得咁。喂，咁我真係想影鬼咗佢㗎啦！我唔係，我忍唔住。喂啊姐姐，你咁都得啊？你唔係啊嘛？同阿婆爭位坐，咁啊點咧？咁今日我咪梗係鬧佢啦，佢又好惡咁鬧翻轉頭啦，咁啊梗係鬧你又鬧我鬧你啦。咁啊卒之佢彈翻起身，跟住佢又彈翻起身就掉翻轉佢揾手機影我。咁我話你影啦，你影埋你頭先做過乜好啊？我冇所謂㗎，你咪擺上網咯。睇下你啱定我啱，跟住佢個道理咧佢又係同上次嗰個大帽山姐姐佢差唔多啲 friend 嚟嘅。佢有咩邏輯咧？佢話：你啊2蚊搭你啊，你啊叫阿婆啊，咁都叫阿婆啊？喂，佢唔係阿婆唔通你係阿婆咩？你係20幾歲，佢都斷估60、70啦，唔係佢阿婆，你係阿婆啊？唔通咁啊？梗係佢坐啦。咁跟住第二個邏輯係咩咧？2蚊搭車大晒，我俾全費啊！我話姐姐，你搭的士咯。唔係啊！我話阿姐姐，呢個世界冇話俾2蚊嗰啲人就冇優先權，你俾全費咧就有優先權。呢個世界冇呢條條例㗎，姐姐你冇嘢係嘛？佢係俾2蚊優惠，因為佢老人家，唔代表你俾全費，你個權利比佢大㗎。
你咩邏輯啊，大佬？邊個教你㗎？歪理嚟喎！啊！我就話佢跟住佢仲要揾個手機嚟影嘢，掟翻影翻我鬧佢喎！我話你影啊影啊，講埋頭先嘅道理啊，影埋你自己嘅樣啊最好，影埋你喎你啊同阿婆爭位坐，跟住佢俾2蚊，你俾傳費，你啊有權坐佢又講呢個道理出嚟講埋啊！你影埋啊，講埋最好啊！我話不過你影埋你自己嘅樣喎，影埋我樣之餘，跟住佢咪又死狗唔出聲，咁呢條路又玩電話啦咁咁落車當冇嘢，咁就真係冇嘢嘅。之後我又好彩，我又睇唔到平台見到我樣啦，好彩！哎呀，大家咁話，其實咧真係，如果佢咁擺上網而即係我起到佢底或者咩都好咧，其實佢都係先一路發展落去都係咁。而最終咧咁樣公審法，你估邊個着數咧？我冇所謂啊。跟住又好奇怪嘅，有哎呀你鬧人係唔啱啦！佢指住我話我鬧人唔啱，我啲黐線嘅，有啲咁嘅人，亦都有啲咁嘅人，所以咁你有咁嘅支持者啊？咩嘢人都有，咁所以咧好難講。不過問題嗱嗰一剎那咧，我真係抵唔住講嘅。喂，你咁樣阿婆得咗一半落去，你啊100米衝埋去，bang一聲得落去，講嗰張嗱，仲要係咧係點解我咁勞氣咧？嗰張係普通凳我都算啦，嗰張關愛座嚟嘅大佬。係，即係真係罪加一等啊！真係，冇錯。嗱，堅哥，其實呢度咧，呢個題目好大嘅，我想講咗好耐㗎啦。我好覺得咧，以前係冇呢樣嘢嘅。你講印象關愛座，關愛座係第一個問題啦。你頭先完咗頭先個再講啦，即係即係嗰個肥牛哥事件，第一個導線嗰度咧，嗱，我覺得大家搞清楚，你擺咗落個袋度，雖然你未行出門口，其實你已經犯法㗎啦。因為當你個數量多到你解釋唔到嘅話咧，其實你已經有個好正大證據嘅，你有意圖盜竊㗎啦。其實你好難講甩㗎啦。咁呢個第一樣，第二樣喺個店鋪立場咧，你影人擺上網嘅話。你而塊面係影得好清楚，你又冇打格嘅話咧，其實都係犯咗私隱條例嘅。咁嗱，問題係究竟關唔關個經理事啊？定邊個咧？嗱唔知。咁總之嗱，未必關個經理事㗎，因為佢條片就唔即係其實你都唔使解釋，就條片個原擁有人就一定係嗰個店鋪啦。冇錯。咁而個店鋪邊個擺上去，嗰個人係基本上犯法。咁個經理未必犯法，但係嗰個擺上嗰人會犯法。咁而嗰間食肆個老細咧，就都唔係好走得甩㗎啦，都係關你事㗎啦，因為間金鋪係你㗎嘛。好啦，個老細都關你哋事嘅，不過可能罪就輕啲，擺過嚴重啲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你。人哋擺咗條片上去，而你轉載嘅話，喂你都會出事㗎。嗱，呢樣我講得好清楚，大家要搞清楚。原來有人擺條咁嘅片，哇咁都得啊！我 share 去我個 Facebook 平台，等多啲人睇到先。原來你都犯法㗎。嗱，呢個就唔止係呢一樣嘢喎。我哋一諗呢樣嘢就諗起我哋嗰個國安法。呢啲先仲緊要，如果跟到你落尾嘅話，如果嗰單嘢關國安事，再大鑊啲嗱。不過咁講，我真係勸喻，如果真係有單咁嘅嘢，如果你想轉載嘅話，你可以考慮清楚。不過唔係你打咗格，咁就咁會保障到你自己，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咧，開頭就算啲傳媒啊。舉個例咩01啊嗰啲咧，即係真係傳媒都真係將條片擺上去，即係報導啦。開頭都冇打格仔嘅，拉尾可能係有啲法律人士同嗰啲提醒佢，咁啊拉尾啲片都打翻格仔啊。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哋嘅朋友好咩都好啦，即係遇到咁嘅事，第一你就真係轉載冇問題，問題人哋唔打格，你都打格，保障翻你自己。咁你話擺上網，喂大家討論下，我覺得冇問題嘅。其實咪即係公道自在人，真係大家討論下咯，開下玩笑咯。可能咁因為你嗱講真，如果唔係有單咁嘅嘢，咁我都唔會走去聽下啲法律意見。原來咁樣盜竊都算盜竊嘅喎，或者原來咁樣都算犯私隱條例嘅喎。咁我哋又長知識嘅啫，係咪？即係經一事長一智啦，咁樣嗱。咁啊，我即係呢部分就講完啦。咁啊，掟翻轉啦，頭先。唔知點解楞下關愛座啦，咁啊星哥你有嘢講你？唔係啊，因為咧好長啊，你又留翻下次講。因為咧我好覺得咧就係話，我哋以前係冇呢樣嘢嘅，台灣冇呢樣嘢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學翻以前嗰套，就係話我哋應該用我哋嗰個心關愛嗰個心去處理讓座。關愛座就好似係台灣嗰邊先嘅喎，定係日本嗰邊先嘅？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咧就係話用翻我哋呢個關愛嘅心去處理呢個關愛座，
唔係關愛座先至要讓嘅，呢個不嬲都係，係咪先？但係你個不嗱冇錯，你唔係關愛座，你都應該要讓。係啦，咁你係關愛座更加要讓啦。係咯。咁而頭先唔係啊，我覺得台灣啊，根本上呢啲關愛座係冇人會夠膽坐㗎。而家就係因為過分咗，咪咯 over 就係咁啦。嗱，我哋即係掉翻轉你一個後生仔坐落關愛座，佢係啊俾俾人鬧㗎啦嘛呢個就即係所謂嘅逆。尤其學生啊，台灣就係好。而家係掉翻轉啦，係逆向歧視啊！係咯即係一個後生仔坐落個關愛座俾人逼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就算你逼到阿媽唔認得嗰個關愛座，都冇人夠膽坐㗎。係啦，嗱，即係譬如我哋呢啲，其實攞咗綠卡㗎啦。咪咯，我梗係唔夠膽坐啦，大佬。 OK，咁啊，喂，如果下次我哋有機會，我哋詳細講呢個問題啦，好嘛？係啊，即係有好多個觀點係唔同㗎。係啊，呢個就有即係所謂嘅逆向歧視嘅，冇錯，其中一個好大嘅議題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好啦，有咩補充？暫時冇啦。好，我哋下次繼續去。係啦，講下又好耐咯喎，夠鐘啦。好啦，下次見啦。下次再見。拜拜。